喂，阿強啊，我今晚請食飯啊，約咗班老同學嚟我間都會山莊食飯啊。你啊最中意食鴿嘅，我哋都會山莊依家攞咗啲老新鴿嚟做啊。啲老新鴿呢又唔騷，啲肉又結實，同荷花世界啲鴿一模一樣啊。同一個渠道供貨噶，唔使去荷花世界食貴價鴿啦。荷花世界賣到46蚊一隻。今晚嚟我都會山莊食到夠，你啊中意飲我啲無花果湯。我今晚就放2斤新鮮無花果去浸呢個老新鴿，到時燉湯啊，又潤又清甜啊！今晚早啲到啊！喂，阿權啊，今晚食飯啊，約咗班老同學啊，過嚟我間都會山莊食飯啊！你啊中意食魚嘅，我哋都會山莊啲吊水鯇魚出晒名靚啦，黃薑焗，鋪啲黃薑落去焗佢，啲肉又滑又清甜，啱晒你口味啊！今晚早啲到啊！喂，阿權啊！今晚我請食飯啊！你中意食羊嗱？我今年呢攞咗隻燉羊嚟做清湯羊啊！食羊排肉，呢啲羊排肉呢滾兩滾就食得噶啦，又唔韌又唔騷，仲有奶香味啊！你啊最怕啲羊韌啦，又中意食羊，又怕啲羊韌，又心急想食，又唔想等嗱。今晚過嚟我都會山莊食燉羊排，食幾多得啊？我大把，今晚早啲到啊！喂，阿明啊，我今晚請食飯啊，約咗班老同學嚟我都會山莊食飯啊。嗱，你中意食海鮮啊嘛？我哋依家都會山莊有海鮮食噶啦。我哋附近整咗個都會市場啊，乜撚海鮮都有啊。我到時睇下有冇海蝦，有紅酥海蝦買紅酥海蝦，如果冇就買鬼蝦啦。鬼蝦又好食又爽脆，買2斤俾你食啊。食晒唔夠，到時再去買啦。反正都會市場大把海鮮買。今晚早啲到啊！今晚就唔食無花果雞啦，因為呢班老同學次次過嚟都係食無花果雞。今晚決定俾啲好嘢佢哋食啊！清湯羊、燉羊排、無花果浸老新鴿，還有黃薑焗吊水鯇魚啊！仲有就係海鮮啊！我哋隔籬嘅都會市場乜撚海鮮都有啊！一於咁話啦，今晚就請班老同學嚟我間都會山莊食餐好嘅。